咁我啲村民都成日都會過嚟呢一度去拜拜咁樣。咁其實咧，原來咧泰國每可能10公里、5公里就會有一個廟，因為咧所有嘅喪事、白事同埋祈福咧都必須要喺寺廟度進行嘅。你睇下呢一個中箭喎，你睇下藥師傅加持。咁呢個咧係泰國咧10大名廟之一嚟㗎，呢個泰北最出名嘅廟咧就喺呢一度啦。其實招財女神係點樣拜嘅咧？招財女神咧係會用紅糖水去拜嘅。原來呢個地方咧喺上一年嘅時候咧，火燭啊！咁上一集咧講到我哋喺路途中見到有泰國年輕人出家做7日和尚，場面就好似搞婚禮一樣盛大。咁究竟佢哋點解要咁做咧？做功德嘛，做功德，做功德修行一下，都係修行嘅一種咯。泰國人他們這一生中最少要做1次，這個出家儀式就好像我們舉辦婚禮那樣，這麼好幾天的準備啊什麼的，成年以後就要最少要做1次，對嗎？每個人都有，每個人都有。哦，就好似婚禮咁樣，所以頭先你見到啦，搞得好誇張啊，即係化晒妝啊，包晒頭啊，啲屋企人又即係同佢合照啊，跟住再有一啲好靚嘅車，好似花車咁樣，原來真係同婚禮一樣咁樣做，好似成人禮咁樣，每個泰國人嘅男生咧都係做1次嘅。咁我而家就知啦，所以成日啲人話，佢以前做過和尚㗎，哦，原來每個男嘅泰國人都係需要有呢一樣嘢嘅。好，在泰國和尚最大。和尚最大，國王就見了和尚也是要拜的。哦，國王見到和尚都係要拜噶。原來係可以揀短期出家，還是係長期出家，或者係永久出家嘅。今日又長知識啦。好啦，咁我哋咧中途咧喺去泰北嘅途中咧，我哋又入咗呢一間廟啦。呢一度咧就係頭先一啲村民咧介紹我哋過嚟嘅，平時咧都係好多人嚟參拜嘅。其實就係泰國本地嘅人嚟參拜啦。咁所以我哋喺度咧又唔會見到太多即係外國人啊、外籍人士啦。咁呢度咧亦都係唔會有任何嘢買賣嘅，就係俾你拜神嘅啫。呢度咧就叫做舍利塔廟。咁其實咧原來咧泰國每可能10公里、5公里就會有一個廟，因為咧所有嘅喪事、白事同埋祈福咧都必須要喺寺廟度進行。你睇下呢一個中箭喎，你睇下呢個塔係中箭，有故事啊定係？咁啱啱咧主持咧就係邀請咗我哋嚟佢嘅地方啦，即係一齊傾偈啊。咁我哋見到頭先咧有一個塔咧係中箭嘅，咁有幾個人係。咁原來咧係一個故事，因為呢一度之前咧係一個古城，咁咧就因為嗰3個有相愛嘅事啦，咁啊冇講得好清楚，有關於佢哋可能啲愛情嘅事咧，就俾一啲其他村民妒忌咧，就中箭就射咗死咗佢哋。咁我嚟紀念佢咧，所以就圍住有好多公雞，其實咧就係呢一個寺廟紀念嘅儀式啦。咁所以頭先我見到話有啲得意嘅。咁而家咧師傅咧就話啊，佢有啲即係聖物啦，即係話啊，我哋攞出嚟俾你睇下幾多年歷史啊，一啲好舊嘅可能呢啲佛像啊、佛牌咁樣，想同我哋分享。咁我哋就繼續喺度分享啦。今日真係好榮幸同埋好感恩。藥師佛，好多年嘅老佛。師傅加持啊！身體健康。勁รวย。謝謝 ，thank you，好㗎。星期1至日嘅叫做星
星期，即係星期一至日嘅佛啊。咁咧係其實，譬如我星期2出世咁啦，咁我就會揀星期2嘅佛啦，就係一個守護神嘅作用，即係你自己嗰個星期就會揀翻嗰一日數，跟住就會一個守護嘅作用。咁咧一次過係買星期1至日嘅，咁呢個咧我將會咧係俾善信咧隨心共情嘅，但係呢度得10套，即係 total 100個，10個星期1、10個星期2，如此類推。所以咧邊個有緣分咧，嗰個就上嚟共情啦。咁就頭10個就隨心功德。我哋咧經過咁多日嘅車程咧，其實都搭咗2、3日車。我哋想去嘅地方咧就係呢一度啦，孔雀王大師。呢一個孔雀王大師啦，其實係要上山嘅，咁所以頭先我哋已經經過9曲13彎啦。你睇下隔離係叢林樹影，呢個真係一個山上面嘅路嚟噶。佢喺個山上面嘅一個寺廟，咁啊當然佢非常出名啦。我哋而家咧就可以睇下架車已經泊咗喺附近，咁佢入邊咧好大嘅。我哋而家可以睇下出邊已經有晒佢嘅 poster 啦。頭先一個好靚仔嘅一個和尚啦，叫古巴亞利亞察，好期待啊！哇！嚟到呢度出邊已經睇到佢嗰個金碧輝煌嘅感覺啊，係金碧輝煌，即係好重嘅裝修，好重金色啊！跟住我哋而家就入到嚟入邊啦。其實你睇到嗰笪地咧，係好似可以擺幾個足球場咁樣啦。咁呢個就係古巴亞利亞察師傅嘅佢嘅地方。其實從一路咧都係興建緊嘅。喺泰國咧，其實咧每一個師傅咧一生人咧都係不停咁樣起廟，所以佢唔會有起完嘅一日，只會係有一笪好大嘅地，然後不停有好多棟唔同嘅廟，好多唔同嘅建築物，好多唔同嘅神像出現。咁你聽到咧而家勁嘈呢啲咧，就係一啲即係禪聲，係超級嘈啦。咁因為呢度係山頂啦，所以會好多即係呢啲大自然嘅氣息啦，尤其係禪啦，嘈到咧我好似有人喺度打樁咁樣。我哋而家咧急不及待就要走上去啦。佢嘅感覺咧就係好似咧類似一個海洋公園咧，或者迪士尼咧，你咪會見到好大笪空地，跟住就有個入口啦咁樣。佢呢度就係咁誇張。咁呢個咧係泰國咧10大名廟之一嚟㗎。呢個泰北最出名嘅廟咧就喺呢一度啦。要喺曼谷過嚟咧係最少要12個鐘車，12個鐘車，仲要係揸得快。如果唔係咧係要2日車程。我哋入去啦！咁我哋而家咧見到咧，其中咧呢個入口入邊呢一個好大嘅神像咧，佢咧係一個水財神啊！咁咧啱咧，我哋有同師傅有講溝通啦。原來咧，我哋呢一個地方咧，原來咧之前咧呢度全部都係雲海嚟嘅，因為呢度係一個比較高嘅山頂啦。咁佢話咧，上一次嚟嘅時候咧，呢度全部都係雲，好似煙霧瀰漫咁樣啊！咁啊，今次咧佢就話：哇，今次係好天籟氣聲，我哋起碼睇到啲神像。上一次咧係好霧查查，佢話因為喺個山上面成日都會係咁。而古巴亞利亞察呢個師傅咧，佢點解叫孔雀王咧？係因為講佢咧出現嘅時候，即係可能去到某一個地方周圍去嘅時候，成日都會有一啲孔雀跟住佢，尤其係白色嘅孔雀。白色嘅孔雀跟住佢係好難得嘅，因為白色嘅孔雀係好難可以見到，好珍貴嘅。咁所以咧，佢就有一個叫做孔雀王大師之稱啊。咁啱啱咧，師傅咧就講咗啦，原來咧我哋咧每一個善信嚟到呢一度咧，都可以企喺呢個鐘嘅中心點，然後咧我哋揸住呢個木樁咧去撞3下呢一個鐘嘅原因係乜嘢咧？就係我哋可以將我哋嘅心願咧去許完之後咧，天神就會因為呢個鐘聲咧而聽到更加快可以實現啦。哇！我哋而家快啲去許下願先，希望9星4嘅善信每一個都好健康。我而家包括我自己。咁我哋而家咧喺度咧寫緊呢一個咧就係原來呢個地方咧喺上1年嘅時候咧火燭啊，咁咧火燭完之後咧，師傅咧就做咗一個咧佢嘅自身像嘅佛牌啦，呢個就係佢自身像佛牌。做功德咧就去捐翻錢俾呢個廟咯，咁我哋而家就做功德啦。
林仙境咁樣。因為咧，其實佢最出名咧係招財女神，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嗰邊睇啦。可以睇晒成個景色，嚇死我！由呢一度起啦，頭先我哋行入嚟嗰度啦，好大嘅廣場咁樣啦，好似跟住就開始由呢一座塔啦行入嚟，跟住喺度興建緊嘅地方，跟住你望下後面嗰度，哇，好誇張真係！呢個師傅可以咧做到咁樣咧，咁你可想而知咧，佢嘅功力係有幾咁深厚啦。所以咧當時就話咧，出世之前咧，佢媽媽咧喺個夢境入邊咧，夢到一個蓋住嗰個白布嘅天使咁樣啦。咁即係話人就好擔心啦，哇，會唔會係有啲咩唔好嘅嘢，或者帶住個肚咁？點知咧啲師傅仲同佢講，你唔使擔心，我哋將會咧有一個咧好犀利、好幸運嘅財神寶寶將會出世啦。一路出世之後咧，都好多神跡出現啦。其中有一個話佢一日之內咧。係一日之內學識寫字嘅，唔知4、5歲就已經係識寫晒啲字咁樣。跟住咧講佢大個咗之後咧，21歲就已經出咗家，當然啦到而家啦。咁佢出咗家之後咧，孔雀雲大師頭先都有講過啦，係因為咧佢去修行嘅當中，有時佢會去山洞度修行啦，又會上山啦，去唔同嘅地方拜見唔同嘅師傅修行啦。嘅途中咧都會有唔同顏色嘅孔雀跟住佢。咁好啦，聽聞佢今日咧都喺個寺廟度，所以好好彩，希望陣間可以見到佢啦。招財女神咧就係古巴亞利亞察師傅咧其中一個好出名嘅一個即係供奉嘅一個神像啦。佢出嘅招財女神亦都好多人都會去買啊供奉啊咁樣啦。咁咧其實招財女神係點樣拜嘅咧？招財女神咧係會用紅糖水去拜嘅，所以你見到咧呢一度有一大堆嘅紅糖水咧，都係啲善信咧捐過嚟俾招財女神，我哋供奉佢嘅。咁所以如果你屋企有個招財女神嘅話咧，記得要供紅糖水啦。記得 like、subscribe 同 share。咁如果想預約到我佛堂參拜，可以用 WhatsApp 聯絡我㗎。